我哋今日就嚟到 FFV 嘅第81集，就係介紹呢個荔景站。咁我哋開始今日嘅旅程啦。哇！咁逼嘅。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美孚，乘客可以轉乘西鐵線，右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Meifu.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West Rail Line. Doors will open on the right. 請勿靠近車門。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 下一站荔景，乘客可以轉乘東涌線，左邊嘅車門將會打開。Next station, Liking. Interchange station for the Tung Chung Line. Doors will open on the left. 咁我哋就嚟到呢個荔景站啦。咁荔景站就用呢個紅色作為主色啦。咁呢荔景站呢，就係呢邊就係1號月台往荃灣啦，對面就係2號月台，係咪？對面係3號月台往東涌。咁呢荔景站呢，咁前邊呢一度呢，就係地底嘅 feel 啊，密封啦。跟住呢，後邊呢度呢，係架空嚟嘅。好神奇啦個設計。咁荔景站呢，就上層月台就用呢個新款嘅地板啦。咁呢個荔景，好靚啦呢度。咁3號月台嘅東涌啦。跟住呢，就同埋呢度有塊牌，就係2號4號啦。咁落一層就係呢個大堂啦。咁都係個地板係舊啲嘅。跟住呢，再落呢，就係反方向啦。咁呢邊2號台往中環，跟住對面4號台就係往香港。咁呢，就因為兩邊都係去同一個總站啦，同埋呢，因為乘客可以喺呢度呢，過對面就轉東涌線就快啲落香港啦，所以荃灣線葵芳去荔景會有個廣播，就係話下一班往香港嘅東涌線列車喺幾多分鐘後開出啦。咁呢，我哋 FFV 呢，就喺馬鞍山線車公廟去大圍都加呢個廣播啦，因為佢直通運行沙中線嘅時候呢，都係會去紅磡，但係呢，就比東鐵線耐啲，所以就俾乘客可以揀轉唔轉東鐵線啦。咁呢層嘅地板都舊啲啦。咁考下大家，荔景站1、2、3、4號月台邊一個呢？就係由啟用到而家都冇喐過。5、4、3、2、1、0。答案係2號月台往中環，係由啟用到而家都係冇喐過啦。咁點解呢？就以前呢，荃灣線往荃灣就係呢度1號月台嚟嘅。
咁啊嗰陣時咧就呢個位係黃線，跟住呢度係路軌啦，咁啊係窄啲嘅，咁跟住咧起東涌線嘅時候咧，先至擴建嘅月台去呢邊啦。咁就變咗個東涌線往香港嘅荃灣線往荃灣就搬咗上上邊啦。係啦。咁我哋就睇下出邊先。咁你哋可以留意到咧，其實咧佢唔係對住嘅，即係往中環跟住往荃灣係咁樣嘅，佢就唔係搭正喺上下嘅。跟住4去頭往香港嘅3去頭往東涌啦。咁跟住咧呢度咧就係機場快線路軌嚟嘅。跟住呢度就有條側線嘅。咁如果打風落雨嘅話咧，列車以荔景為總站咧，就喺嗰邊啦，就係逆線，就係呢度有條導線嘅，就連接住荃灣線往荃灣方向啦。跟住就咁樣逆線入嚟荔景站2號台上落客，跟住掉頭走啦。荔景可以話係半地底半地面嘅車站嚟嘅。咁跟住咧，呢度就有條路軌，就係喺舊嘅1號月台出，跟住就連接返呢度啦，連接返現有路軌啊。咁我哋就睇下個大堂先。喺嗰邊連接。呢度就有個洗手間。咁呢度咧就係通道嚟嘅。呢度都係連接返落去月台。咁跟住我哋出去睇下啦。咁啊呢 A 出口啦。咁呢邊就係 A2、A3，跟住再上啲就係 A1啦。咁啊連接住呢個荔景山路。咁啊呢度就好似有條天橋啦，同埋個海咁樣啦。呢度落去月台。咁呢邊就係上去 C 出口，我哋睇下 B 出口先。個 B 出口啦，同埋有個客務中心啦。咁跟住呢度咧就係荔景貨櫃碼頭收費站，1小時500蚊。哎呀！好，咁我哋就睇埋個 C 出口啦。咁 C 出口就係晒高空嘅啫。咁啊呢度就好似個盒仔咁樣啦，好似個太陽能盒。咁好啦，我哋呢個荔景站嘅介紹都到呢度啦。咁我哋聽晚葵芳站再見，拜拜，see you later，再見。